好啦，今日嘅日子咧就係6月5號。咁我記得喺上個月嘅時間咧，我有講過啦，就係我準備咧就係嚟緊每個月嘅5號，就係我喺2年幾前入嚟日本嘅日子，就係11月5號。咁我就話咧，我由上個月我講就係每個月嘅5號嗰晚，我入嚟日本嘅10點半。咁咧就每個月咧做一次嘅直播，咁有陣時可能係我自己啦，有陣時或者會揾啲朋友一齊咧係傾下偈，咁我就將佢改咗個名咧叫做夜媽媽講閒話，因為而家咧喺日本嘅時間咧都係即係比較夜噶啦。咁到底我而家係咪做緊直播咧？嗱，我今日咧係用咗另外一個直播嘅軟件嘅，咁究竟我係咪做緊直播咧？而家喺即係網嘅旁邊有冇一啲朋友仔咧？我好希望咧同我打聲招呼，因為我真係唔知我而家咪做緊直播。哦，我睇到有一個手指公，咁即係咧，我而家做緊直播啦，係咪？多謝多謝。歡迎大家啦！好開心每個月可以同大家喺呢一度咧就係見面。咁今日咧，亦都係我第一次咧嘗試咧，就係喺個直播裏邊咧，係邀請一位嘅嘉賓朋友。咁可能未來日子都會咁樣做，又或者有陣時係我自己啦。咁都係一個，既然話講閒話啦，即係我咩都可以講得，就會係好自由自在，即係咁樣去，希望可以同大家去交流一下生活上嘅嘢啦，又或者係自己遇到一啲好人好事啦，又或者係一啲我聽翻嚟，或者係接觸到一啲朋友之間嘅一啲奮鬥故事，諸如此類。而今次我想講一個嘅話題，邀請呢位嘉賓咧，就係因為我諗大家喺網上邊都會係受到一個7月嘅地震嘅預言咧，係大家都會好擔心。有啲朋友甚至乎你翻唔翻嚟香港？唔翻，我繼續留喺度生活，冇得咁樣去避或者係點樣。而且喺而家嘅科學都講咗好多次，其實冇人知道咩時間係會有咩天災。而家喺地球上邊，因為我哋過往亦都做咗好多傷害地球嘅嘢，其實亦都冇一個地方會係100%係冇天災。咁既然我選擇得移居嚟日本，我當然要接受佢所有嘅一切。咁就算你唔好講日本啦，而家其實喺世界其他地方都有啲大大小小嘅天災。咁如果當你係作為一個遊客，當然我而家喺點講？我而家喺日本居住，我就有另外一套嘅防範嘅措施啦。我要準備一啲災後嘅儲糧啊，呢啲我係要作為一個日本嘅市民，我應該盡嘅責任。咁但係我又想就話，如果你只係嚟旅遊，無論你日本或者你去外地旅遊嘅時間，咁假如你遇到天災一陣，有啲乜嘢係可以去自己去保障自己同埋保障你自己身邊嘅人咧？咁呢個都係一個愛嘅行為嚟嘅，都係愛你自己同埋愛你屋企人嘅行為。咁喺日本咧有一樣嘢咧就係叫做防災士，咁係要讀書啦，同埋要考取呢啲資格嘅。咁防災士係點咧？就話即係假如有任何大型嘅災害時間，防災士咧就會係出嚟做一啲義務工作，咁咧係可以去即係幫到政府或者幫到佢自己身邊嘅人。咁喺我朋友裏邊咧，舊年好幸運去認識咗就係程小姐，咁就係程熱丁丁啦。咁然之後咧，舊年我哋都好開心一齊去學習。咁佢咧就係考咗個防災士嘅認證嘅。咁佢亦都係一個旅遊達人。咁所以今晚咧，我就邀請佢，希望佢以一個防災士，亦都係一個旅遊專家嘅一個角度，就係話，假如我去旅遊嘅時間，我遇到有一啲天然災害，甚至講現實啲就係地震嘅時間，我應該點樣做同埋點樣處理咧？好啦，呢個時間咧，去揾阿丁丁出嚟先。丁丁，Hello，華姐，大家好，你想叫你程小姐定叫你丁丁啊？丁丁都得嘅，冇所謂。嗱，今日其實咧真係要好多謝阿程小姐，因為咧其實佢而家係幾多個月啊？佢而家係7月生 BB，你已經9個月噶咯喎。
八個幾月8個幾月，咁我仲要搞到你咧咁夜咧，而家日本時間其實咧就係夜晚即係10點幾啦，咁搞到你咁夜冇得瞓，真係唔好意思。咁希望咧你為咗大家，然之後咧跟住咧就係即係努力一下啊，撐住一下眼瞓，啲肚裏邊嘅 BB 聽，即係我你等一陣先啦，我哋去做一啲好人好事。咁係啦，嗱，我頭先我都有即係喺未 on air 嗰陣都有分享到啦。咁就話即係我喺日本咧，即係而家嚟咗日本之後咧，我就會知道即係我出街要帶一個防災樽，裏邊咧就有幾粒糖啦，有少少鹽啦，有個 BB 啦，有個電筒啦，有一件即係登山，如果好遇到凍嘅時間，即係類。即係嗰啲點啊？嗰啲銀色嗰啲咁嘅披風啦，有一啲你必要食嘅，每日要維持你生活必要食嘅藥物嘅藥物啦。即係假如你係一個長期病患者，即係譬如我要食降膽固醇藥嘅，或者我先生要食降血壓藥，咁啊擺落去啦。然之後咧有啲錢啦，同埋咧就係有一個除濕毛巾啦，唔係即係濕紙巾啦，消毒濕紙巾啦，同埋有啲壓縮毛巾啦。咁有啲防藥水膠布啦，咁同埋你自己嘅身份證明文件。咁呢個咧就係我作為一個市民要帶啦。咁但係如果我係一個遊客，又需唔需要我嚟玩嗰陣又帶晒啲咁嘅防災樽啊？或者要走去百貨公司度買一個叫做即係歸家不能嘅防災包啊咁咧？歸家不能。如果係其實呢個咧係即係如果大家去旅行，尤其是如果係長期病患嘅時候啦，即係咧都一定係要有呢個防，即係叫做我哋叫做好似呢個護身符咁樣係身，即係或者你而家呢個就非常之正確嘅即係一個做法啦。因為咧無論係即係當然有地震又好，或者有咩緊急事情發生嘅時候咧因為好可能你冇辦法即刻攞到藥物啦。即係醫院係會係一個非常之混亂，或者係非常之多人嘅即係多 case 嘅地方啦。咁其實呢個係為咗自己咧，係無論即係咪日本都好啦，或者去旅行啦，都係有呢一個叫做防身包喺度咧，係最好嘅。咁你話嚟日本嘅話，就真係如果可以，因為其實而家咧連 Muji 嗰啲都有賣㗎。Muji 不過成日賣晒，係啦，就係一個人嘅即係一個叫做防身包，入邊可能有即係藥物嗰啲要自己擺入去啦。咁或者就係你頭先講嗰啲咧，譬如簡單嘅一啲用品。譬如啲膠布啊，又或者係哨紙啊，係啊，小食係啦，即係小食可能係糖果啊嗰啲啦，反而食物咧唔使咁即係咁緊張住嘅，係啦，即係喺防災角度嚟講係啦，因為即係以過往啦，即係如果日本真係發生咗啲咩大型或者嘅傷害啦，咁其實咧關於食物嘅補給都好快嘅。係啦，咁啊，反而譬如最緊要係水啊，或者甚至係流動嘅 toilet 啊，即係一啲我哋叫做攜帶嘅洗手間啊。因為呢啲咧就即係就算大家有機會去到，譬如一啲避難中心，即係所謂嘅避難中心就係啲體育館嗰啲咧，咁都可能咧會遇到係即係好多人啊，唔夠用啊，即係尤其是廁所啊呢一啲嘅咁嘅情況嘅。係啦，咁所以帶得幾多嘢，咁當然就係睇大家真係出街時候啊帶得幾多嘢。但係藥物咧係一定，即係如果係長期病患嘅話咧，即係無論去到邊一定要防身，因為即係好似或者你頭先講咧，你有可能一啲地震，或者你去曼谷又或者會水浸，嚟北海道其實都會有大雪㗎，大雪都試過有人係可能3日飛唔走，然後喺機場即係。性命其實係啦，冇即時嘅危險嘅，但係當你未因為交通唔許可咧，未必可以去到攞藥物嘅時候咧，即係就藥物就一定要係防身咯。其實今日都唔係話即係我哋針對話傾係一定係地震或者係乜嘢，因為咧我自己都試過去嗰次我喺韓國帶住
班嘅記者啦，去做一啲採訪。咁但係咧啱啱遇着咧韓國係大風雪啊，所有飛機都飛唔到走。咁我哋咧直情係每朝咧要點樣咧？就係每朝一早5點鐘離開酒店，去機場嗰度試下排隊上唔上到機。咁所以就係嗰陣時，我真係唔識好多呢啲咁樣嘅叫做防災嘅知識啦。咁當陣時真係即係覺得幾辛苦嘅，即係每朝帶住成10幾個記者啦。啊，今日有1個記者上到機，有2個記者上到機，即係咁。然之後咧就一路係咁樣候補。咁嗰場風雪係好大。咁而自己身邊帶過去嘅嘢咧，真係連護膚油都唔夠。即係初諗住，喂，韓國唔使帶咁多嘢啦，即係得啦，即係就算。咁但係原來咧，即係帶備一啲咁樣嘅嘢咧，係一件好事咯。同埋我哋去到遇到嗰個接待方唔係咁好嘅時間咧，我哋上到去雪山度咧，係唔點講啊？我哋採訪完先翻落嚟先有嘢食啊！咁當時真係有啲記者好肚餓，同埋會好凍，我自己都身受其害。咁所以我話有陣時即係咁，我嗰陣時先學識話，即係少少乾糧或者幾粒糖袋住咧，都係一件好事咯。即係起碼唔使咁凍先啦，有翻啲能量咯嚇。都係。有啲人就會擔心，哎呀，而家最擔心咧就係語言不通啊！即係有啲同學仔都會同我講，咁我語言唔通嗰陣，咁我點樣可以收到正確嘅資訊，或者點樣可以求助咧？咁即係你話如果當有地震發生嘅時候係啊，或者係啲大型嘅災害啦，譬如可能洪水、大雨，即係譬如我去咗偏遠嘅山上邊，即係咁先算。咁有啲乜嘢方式我可以正確收到資訊嘅咧？嗱，因為咧日本咧基本上只要你進入咗日本嘅網絡，即係而家好多人咧，即係用咗日本入嚟咗日本之後咧，就會轉，即係可能用日本嘅 SIM 卡啦，咁去上網，即係機場一落地就已經係用到㗎啦，就或者你本身用漫遊都好啦，你入咗嚟日本就會變咗日本嘅網絡啦。其實咧基本上咧就已經係會有一個叫做防災嘅一個alarm 嘅通知。咁當然，譬如你唔 sure 有冇，咁其實好多 apps 啦，即係你打防災啦，你 download 定或者係啲 Yahoo 啊嗰啲防災嗰啲都已經係會有嘅。咁其實咧，如果地震嘅話啦，咁其實咧個電話咧係會響嘅，係啦，即係佢會即刻話，即係前幾秒啊，佢已經會響噶啦。咁啊，甚至咧係一啲即係其他自然嘅災害啦，咁咧佢都會響個 alarm 嘅。咁但係其實最主要咧都係最緊要就係咧即係如果係地震咧，其實大家會感受到啦，應該話即係你可能覺得張床搖啊，定係咪？咁所以咧，當即係呢個時候咧，你首先你要有個意識，即係呢個係地震，因為第一次感受地震而地震唔重嘅話咧，好多人都唔 sure 嗰個係咪地震嚟嘅。係啦，我會覺得咁啊穩定。係啦，咁如果小地震係冇乜嘢咧，有啲真係可能得1-2秒已經係完㗎，因為其實即係對台灣人嚟講啊，又或者對日本人嚟講，即係譬如幾秒嗰啲咧，大家係真係唔會係好在意，因為即係其實可能周不時都有，都唔出奇嘅。呢個係即係尤其是台灣人，因為我自己遇過嘅即係大啲嘅地震咧喺日本啦，其實你會發覺即係即係細啲嘅地震亦都遇過，即係啲人係冇乜反應㗎，係地震咯咁樣啦，即係咁樣。尤其是台灣嘅人朋友咧，你會發覺即係佢哋會更加習以為常啦。咁係香港人最大驚小怪嘅。咁但係咧，好明顯咧，當個地震係長啲，又或者咧係個搖晃係勁啲嘅時候，真係好靠自己嘅感覺，你係好明顯知道嘅。咁嗰陣時咧，大家咧就真係要再注意啲 wake up 啲。咁當然咧，亦都要睇個電話個警報啦。咁其實語言咧，
即係唔喺呢個時候就唔好重要㗎啦，因為基本上咧啲警報都會出嚟嘅。咁同埋譬如如果大家有電視，咪即刻打開電視咯。即係 NHK，即係如果日本嘅話，咁都有會有英文嘅頻道，即係佢會有英文嘅即係或者唔同嘅，甚至手語都有添嘅，即係會去播出嚟。如果你有電視咁如果冇咧，咪收音機咁樣咯。係啦，咁都會嘅，咁但係首先就係自己 feel 係啦，即係唔係你，因為其實地震講緊都係即係10秒以內嘅事，係啦係啦。咁長如果越長嗰啲就當然大家就越要注意啦，即係譬如佢震一下，然後再繼續震，咁越長嗰啲就要注意。但係譬如話有好多我哋過往即係要去到個咩阪神大地震啊，又或者能登半島大地震，其實佢最震嗰下都係10零秒嘅啫，大家唔會好長嘅嗰件事係。你冇咁多，你冇咁多嘢去留意嘅，你只可以自己用個身體去 feel 嘅啫。咁但係當有呢啲嘅事情發生嘅時候咧，當然有啲人係唔醒㗎，係可以唔醒㗎。即係譬如嗰啲飲醉酒啊，即係我之前都有啲 friend 係即係喺日本嘅地震嘅時候，佢可以冇知覺係咁瞓咗落去嘅。咁我係嗰啲少少咧，我就好感，同埋如果你感受過一次地就好得意嘅喎，跟住咧你個身體就會敏感咗㗎啦，對呢樣嘢。係啦，即係如果有人感受過地震嘅，係啦，即係你就會好容易就更加易感到係搖啊嗰啲咁，咁所以咧呢一個又係咁，即係當有震感嘅時候，大家當然就係首先即係如果你瞓覺啊係即係當然真係要起身啦。咁啊之前亦都同大家講咗，即係我同華姐你都分享過啦。即係未必即係可能我哋屋企住喺屋企嘅，可能有嗰啲咩頭盔啊，好多嘢啊，即係有個防災包啊。咁旅客係未必有嘅。咁其實緊要㗎，你有咩咪用咩咯。第一就係要防即係個頭啦，即係你會咪揾個枕頭。係啦，去護住自己個頭先，即係好大部分嘅情況下，如果夜晚發生嘅話，大家會喺酒店啦。咁首先喺酒店嘅話咧，即係都同大家講聲咧，即係因為我前幾日都唔係上2個禮拜都接受咗明周華嘅訪問，都係講呢啲啦。咁其實即係以過往咧嗰啲例子啦，即係嗰日我都講，其實觀光客咧會喺呢啲天災遇到即係死亡啊，又或者係一啲重大傷害嘅例子係好少嘅。即係雖然地震係成日發生，但係其實大家都會有呢個即係 rewind 翻成個記憶，有冇啲係去旅行跟住遇到地震死鬼咗，又或者係即係一啲重大嘅即係傷害咁樣嗰啲，其實呢啲 case 係好少嘅，因為大家去旅行嘅地方基本上咧，譬如即係嗰啲建築啦，都同其實如果係鋼筋樓，即係大家住酒店嘅話，大部分都係啲鋼筋樓咧，其實咧都係咧好即係穩陣嘅，係啦，即係好少會倒冧嘅，即係冇即係好少有鋼筋樓倒冧嘅例子，係幾乎冇咁滯，係啦。咁就算有1-2個 case 咧，都係成棟咁樣冧啦。即係如果你喺鋼筋樓入邊啊，即係人咧係即係佢唔會碎，佢唔會壓碎嗰啲人，你明唔明？即係如果要去到呢個地步嘅話，即係大到呢個地步嘅話，咁好多小地震其實唔會去到呢個地步咁樣啦。咁咁所以咧喺嗰短短幾廿秒嘅時候，大家首先唔好慌張先，唔好 panic 先。咁咧，去一個即係冇嘢會跌落嚟傷害到自己嘅地方，係啦。啲人成日教咧，大家匿埋喺台定係咩？記得嗰樣嘢匿埋喺台就係為咗你唔會俾啲嘢跌落嚟傷害到自己。咁所以其實咧，你未必係一定要匿埋喺台嘅。如果你你已經鎖身處嘅空間其實已經冇乜嘢，可能酒店房其實都冇乜嘢跌落嚟，即係以前可能係吊燈啦，而家都可能啲燈唔會掉噶啦，即係而家好先進噶嘛啲燈咁樣咧，咁其實你護住個頭，咁可能咧你先即係坐低係啦，咁可能近門口打開個門，
或者甚至出去玄關。即係喺呢啲情況之下咧，第一件事就係咧即係譬如或者你都話可能有個同學係咪一場嘢唔知點遇到唔知點做，咁所以其實第一件事咧就係保證自己有一個出口嘅路。係啦，係啦，呢個係最重要嘅，係啦，咁樣，咁我停咗之後咧，即係多數停咗即係10幾秒之後咧，其實咧大家咧即係我自己都喺酒店遇過地震嘅，即係喺北海道嘅時候，咁咧其實咧就可以聽咧當地人嘅指示，即係可能你未必收到一啲好準確嘅情報啦，咁啊，譬如酒店係點咧，即係酒店好多時可能大家會聚集喺 lobby 咁樣。然後睇下，因為咧地震之後咧最大會發生嘅嘢咧就係停電或者停水。係啦，咁呢樣嘢停電停水嘅話咧，咁你就係要聽你，即係尤其是你身處喺酒店。咁首先如果你身處喺酒店咧，其實你嘅環境已經係好安全㗎啦。即係大家唔使好擔心住先，係啦。咁除非咧，因為而家講緊咧，即係如果係東京啊嗰啲咁樣啦，即係因為或者你頭先有個洪水啊嗰啲啦，咁因為如果係南海海潮嘅大地震咧，的確係會有可能引起海嘯嘅。係啦，咁因為地震即係真係主要就分齋震同有海嘯嘅地震啦。咁如果係有海嘯嘅話咧，咁就會有海嘯嘅警報啦。咁亦都會指示大家到底應該係向邊個方向走啦。嗱，酒店正確咧係會嘅，咁但係自己都要有一個足夠嘅知識去判斷啦。咁其實往高處，只要係有海嘯嘅時候咧，即係你只需要往高處走就得㗎啦，係啦，即係譬如你喺一棟大樓度，咁如果你喺5樓以上，即係亦都要睇下你個大樓身處喺一啲高地嘅地區定係低洼嘅地區啦。咁所以其實無論喺邊度，咁你近唔近海又係一件事啦。咁本身可能你個酒店已經係山度嘅，你就冇嘢需要擔心啦。咁同埋如果你嘅酒店係沖繩嘅，即係假設啦，即雖然沖繩唔係話發生地震嘅機會好大，即係東京或者係一啲近海，因為東京啊到處都係水嚟嘅，到處都係運河嚟嘅。咁如果你係近呢啲地方咧，咁可能都要係注意翻咧，就去翻啲高少少嘅樓層啦。即係如果有機會係引起海嘯嘅，即係如果真係南海海潮大地震啦，咁呢個咧就真係要睇呢個呢個即時嘅信息去判斷，同埋聽下當地人嘅指示，即係睇下佢哋係點講嘅咁樣咯。咁假如頭先你提到就喺酒店啦，咁其實我自己都試過一次喺酒店，好多年前啦，即係都成30-40年前，咁真係咧就係即係瞓下嗰陣時咧就即係地震，咁其實你就會覺得我嗰陣時咧就係成日冇喐喎，瞓咗喺張床嗰度，即係我唔識插喎，咁你瞓，咁其實就應該係即係起身，即係去翻近門口嘅位置，同埋打一道門。打一道門咧，就我喺呢2-3年，唔係我應該點講？你南大讀書係學識咗嘅，就係人哋教，就係酒店嗰個教我哋嘅，即係話如果你萬一係地震嘅時間，即係我一入去 check in 佢就已經好好，因為我住一間叫服務式公寓啦，咁佢就話埋即係防身梯喺邊，即係救生梯喺邊度啦，同埋咧就話咧，如果真係有地震陣咧，你打開下少少道門，以防佢震咗歪咗道門嘅時間咧，你出唔到去，即係咁樣哇。咁好啦，咁我講翻，咁如果係住喺酒店有冇即係呢個係大家冷靜嚇？係你請講先。係咯，即係冷靜之下，大家咁做係啱嘅，係啦。咁同埋你每入一間房，即係酒店房啦，無論去到邊度旅行都係啦。其實 suppose 咧，你都要去睇下嗰個逃生門喺邊嘅。即係唔一定係日本都係啦，即係正常有少少防災意識咧，都要去睇下係好嘅咁樣咯。咁同埋
係咯，咁但係如果真係乜都做唔到，因為有陣時震嘅時候乜都做唔到嘅時候咧，咁你亦都唔好勉強自己。總之一定要確保自己唔好受傷先，係啦。即係有枕頭就用枕頭護住自己先，等過咗嗰幾，因為真係好短嘅啫。其實地震真係有啲可能10秒都冇，咁但係已經可能會造成，因為佢可能係慢慢咁，或者嚟幾次咁樣啦，咁或者去震一下10秒，咁然後已經係可能有啲出邊可能會造成一啲交通嘅問題或者停電嘅問題啊咁樣啦，咁所以做到就做啦，就係如果做唔到咧，就係都唔使緊張，因為其實真係太短啦嗰個時間。但係記得一定要係唔好鎖死自己啦，即係盡量咧係靠翻，即係無論喺邊度要靠翻一個可進退嘅出口咁樣咯。咁假如我係譬如搭緊電車，或者我喺街嗰陣時，如果遇到地震一陣，即係我可能喺個公園行下，或者喺街，又或者即係我唔好講幾種情況，我淨係講我搭緊 JR 或者我搭緊地鐵嗰陣，如果係地震陣，我應該係點做？係啦，即係如果你搭緊 JR 啊地鐵咧，喺日本咧過往地震嘅時候咧，即係都會有脫線嘅例子嘅。但係譬如即係睇你 JR 嗰啲咧，其實咧都會有好先進嘅防震緊急停嘅設施啦。即係佢只要咧受到係一個震動咧，佢哋咧就會咧慢慢咧就會係緊急停嘅。係啦，即係嗰個 JR。咁所以就算過往咧，譬如啲 JR 咧，即係有因為地震而所謂脫線啦，咁其實咧都唔會話成個火車翻到，係冇發生過嘅。係啦，從來冇發生過嘅。咁可能咧，即係只會係即係停低啦。咁然後咧喺呢啲密閉嘅空間裏邊，大家可以做嘅嘢咧，就係冷靜，然後咧等待嗰個工作人員嘅指示，慢慢咧去離開嗰個環境，係啦。咁啊，可能佢哋有機會係安排大家落車啦，有機會安排大家轉其他車去走咯。因為喺呢個密閉嘅空間裏邊咧，你如果有人 panic 咧，即係又或者混亂咧，只會造成更大嘅傷害。咁但係過往嘅呢啲即係都好過往，因為我哋嗰啲防災士都要讀好多過往嘅 case 啦，因為 JR 即係地震而因為喺搭緊 JR 而有咩意外嘅咧，基本上都係冇乜嘅，大家亦都唔需要太擔心，即係 JR 咁。咁當然啦，有好多人咧就會反而係咧。即係疏散晒啦，咁然後咧就無家可歸，係啦，即係最多嘅 case 就係咁啊，可能喺火車站度等啦，即係等幾時通車啊，又或者其他啦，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問題啦。你究竟你應該去邊度避難咧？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又視乎咧係咩地震發生嘅問題啦。咁啊好多啲建築，當然 JR 嘅建築，好多人會好中意喺嗰度揀避難，因為即係除咗交通可以即係可能一通車咁，佢可以搭翻之外，即係可能快啲翻屋企啊，定係咩嘅時候咧？咁另外咧，即係我過往見到，可能因為有電係啦，即係由 JR 嗰啲咧，可能都快復電嘅，即係或者啲地鐵啦，有啲人可能要叉電係啦，即係電話冇晒電啦，要。即係見到插頭就用㗎啦，即係會有啲咁嘅景象嘅，即係之前都試過發生啲咁嘅景象，咁我都冇妨嘅，係即係有瓦遮頭啊咁樣，或者地下，因為地下街咧感受到嗰個地震啊嗰啲咧，亦都會係會係低啲嘅，咁但係大家都係要注意翻啦，如果嗰次嘅地震係有可能引發海嘯，又或者係水浸啊呢一啲嘅情況之下咧，咁就唔適合係一個避難嘅地方啦，因為要記得就要向高處走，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即係因為海嘯，除非你真係喺海邊嗰啲地方啦，咁應該都仲走得切嘅，係啦。
係啦。咁所以如果譬如大家真係好擔心啦，又或者即係去一啲近海嘅地方嘅話啦，咁其實你可以睇下 YouTube，你只要搜即係311大地震啊，或者你搜一啲過往嗰啲啊，你都可以睇到嗰啲海嘯，即係好多 YouTube 片咧係俾你睇到嗰啲浪係即係譬如短短30分鐘前後啲浪係點樣冚埋嚟啊，啲人係點樣逃走啊咁樣咯，即係車唔係一個逃走嘅好辦法，大家可能都行上一啲高地啦咁樣。咁如果你喺大樓嗰啲，其實都穩陣，即係尤其是東京嗰啲咧，咁即係5樓以上嗰啲都好穩陣嘅啦，係啦。咁需唔需要話即係譬如譬如如果我頭先講啦，喺街裏邊啦，咁真係行下街嗰陣，咁我係咪要坐喺室內嘅地方會比較安全，定係即係我 keep on 即係知唔知嗰附近唔好有啲嘢係會冧落嚟嘅咧，我就 keep on 喺個街嗰度或者喺個公園嗰度咧？係啊，喺街度嘅時候咧，你要留意啦，即係如果你遇到地震，譬如會唔會有啲電纜啊，又或者有啲咩可以跌落嚟嘅嘢？因為即係都係強調咧，其實得個10零秒你係去唔到邊㗎，你只可以避係啦。即係喂，如果你喺身處嘅環境有好多嘢會跌落嚟喎，咁你梗係要避開嗰個地方啦，係啦。即係即係有機會地震，或者係可能你左右，可能你即係行緊街嘅啲貨架已經搖緊落嚟咯喎，咁你咪避開嗰啲地方咯，係啦。即係呢個就係好你當時嘅一啲好叫做反射，即係嗰啲叫咩？係即係嗰啲條件反射，係啦，即係個，因為你做唔到啲咩㗎，係啊。跟住然後等停咗落嚟啦，咁大家咧就係第一件事就係要諗下呢個係一個點樣嘅地震咧？我應該係去邊度避難咧？係最安全，留喺邊度最好咧？應唔應該移動咧？咁呢個咧就係接落嚟嗰個問題啦。咁同埋尤其是如果你係有屋企人啦，有另一半啦，都最好無論去邊個地方都好慣咗個話題去講一講。如果有咩事發生，但係我哋又唔喺一齊喎，咁我哋會喺邊度等咧？係啦，呢個係一個習慣嚟嘅，即係有呢個意識嘅習慣咧係比較好嘅。即係譬如講話我哋係即係如果去旅行嘅話啦，即係可能大家即係會傾下如果失散咗即係人群太多啦失散咗，我哋約喺邊度見嚇？係啦，或者我哋係啦，即係可以諗啲唔同嘅 scenario，即係譬如如果地震咁我哋咧就譬如我哋有個 apps 嘅，咁即係好似即係我哋去最近嘅避難中心，即係唔一定要揾翻對方先，因為有陣時發生呢啲咧，你唔好以揾翻對方為一個最優先考慮嘅一個點咯，係因為如果揾翻對方有陣時可能係更危險嘅事，即係大家一定要首先第一件事就係去安全嘅地方先，你自己身處最安全嘅地方先，係啦，咁然後再因為尤其是而家資訊科技發達啦，好多方法係可以即係再通訊，即係就算斷電一排咁樣，咁而且日本過往嘅例子咧，即係就算你哋嘅 WiFi 啊嗰啲即刻網絡斷咗都好啦，咁其實咧政府咧即係有好多個平台咧，都喺地震嘅時候會講咗咧，佢會免費公開 WiFi 俾大家用啦，咁甚至政府咧亦都會咧會攞軍用嘅衛星嘅 WiFi 出嚟咧，係俾大家用嘅，係啦，即係嗰陣時，即係咁，所以當然要係有電嘅情況之下，大家唔使驚冇網絡啦，只可以咁講啦。咁電呢樣嘢就大家如果去旅行冇辦法買啲好大嘅充電嘅 Jackery 嗰啲，即係我哋叫咩 portable 充電寶啦，係啦，咁但係尿袋或者有啲人識係啦，咁我帶多幾個尿袋係而家啲人嘅一啲嘅，即係你係咪防災啲人都會帶多幾個，定係安心啲㗎啦？係啦咁樣。
因為其實我自己都試過一次咧，就係、我同咗個外孫女落街啦嚇，咁啊然之後咧我先生就喺樓上即係酒店，即係我淨係落街嗰度即係下邊百貨公司買嘢，咁就遇到地震。咁而當其時咧，我先生咧係唔可以落嚟嘅，因為佢喺酒店咧就已經封晒所有嘅電梯啦。因為嗰次唔算話好大，但係都係叫做即係有震感嘅一次嘅地震嚟。嗰陣時喺大阪有天王寺，咁你諗下天王寺上面間酒店幾高啊？咁然之後咧，跟住我同咗喺下邊百貨公司咧，咁啊百貨公司嘅人咧亦都好好喎，叫我哋咧就佢即刻集中我哋喺一個中間嘅位，左右隔離冇咁多貨架嘅。咁保障咗我同小朋友安全啦。咁到解散嘅時間咧，我想翻返去個酒店咧，其實酒店係俾我哋去到佢個 lobby，佢覺得個 lobby 係安全，但係咧就電梯咧嗰個時間佢哋係唔俾，即係差唔多停咗成我諗2-3個鐘都有電梯。咁就係我先生就喺樓上咯，我咧就喺酒店嘅下邊咁樣咯。咁就大家真係靠通訊就確保彼此都係安全，同埋即係彼此去支持住，即係都係呢一種咁樣感覺嘅啫。係啊，係即係唔需要心急嘅啫，唔好心急喺嗰啲嘅情況之下。咁尤其是咧，當地震嘅時候，唔好搭電梯呢樣嘢咧，就係常識嚟㗎啦，係啦，即係酒店嘅做法好正確啦，百貨公司亦都有即係好明顯佢哋有定期嘅訓練啦，即係啲職員叫大家去一個唔近貨架嘅地方集中，亦都好正確啦。咁所以即係聽當地人嘅指示，亦都係非常之一個好嘅一個地方啦。咁因為電梯好可能會遇到停電嘅問題啊，又或者因為震令到嗰啲線纜啊嗰啲唔穩陣啊，咁所以呢啲咧都係好正確嘅一個做法嚟嘅。不過我亦都即係好多年前試過一次，就係神戶地震嗰次，嗰次即係大地震嗰次。咁嗰次咧，我反而唔係喺關西嗰邊，我喺關東，我喺關東旅行緊。咁但係因為真係好多年前啦，自己都冇咁樣嘅意識啦，咁就覺得瞓醒起身一開電視，我唔記得瞓醒嚟，好似應該係瞓醒起身開電視，咁我見到嚇點解會變咗咁嘅咁當其時我都冇意識話，即係我覺得係咪要飛走咧？即係定係繼續個假期咧？我記得我當時係仲繼續個假期嘅，就繼續咧就喺關東。咁譬如真係有啲咁嘅情況，其實我哋係咪應該即係如果個地震唔係喺自己嗰附近嘅時間，係咪都應該保持翻自己如常嘅行程去進行咧？係啊，如果個地震都冇影響到你嘅，又冇影響到你嘅交通，大家亦都唔需要，因為即係日本真係而家我身處北海道，可能關東而家都有啲地震，咁可能大阪即係一個地震常發區，咁台灣都係，即係離好遠，咁可能呢排即係可能北海道都有啲小地震啊，咁即係新聞大家都有見啦。但係其實我哋呢度係即係尤其是北海道中央成個地區，基本上係冇任何震感，即係我哋呢度係 feel 唔到任何嘢啦，係啦，即係根本冇嘢係影響到嘅。咁尤其是係嗰啲近海嘅地方啲小鎮咁樣咧，咁呢啲係成日不同地區都會有少少嘅。咁如果冇影響到自己，即係你又去慌張嘅，咁即係好似冇乜唔需要咯。咁同埋如果你話或者你講起阪神嘅大地震，因為當年咧亦都係即係話科技完全冇而家咁好啦。咁當年咧亦都係最大嗰啲傷亡咧，真係好多木屋係冧，因為日本咧好多一戶建咧都係木屋去做嘅。咁當然當年嘅木屋同而家嘅木屋亦都好唔同啦，而嘅木屋亦都進步咗好多啦，有好多防震內震嘅一啲設施啦，當年亦都係冇咁多啦。咁後來亦都因為咧，即係冧咗之後，加埋一啲火災，即係叫二次災害，因為冧樓啊，啲電纜落啊，又或者咩啊，啲電線走火，亦都會有引起火災。咁已經係好耐。即係阪神大地震嘅時候，真係都幾多年啦，1995啊，係我唔記得咗，係真係好耐之前嘅事。好似係舊年係30年，好似係舊年可能係最久年嘅時間，係。
係啊，所以咁當時都係咁，不過就算去到而家都係啦。咁如果係你身處係一啲舊建築啦，尤其是木嘅建築嘅話咧，咁就真係大家要小心啲啦，係啦。呢個就真係因為就算最近嘅能登半島嘅大地震啦，都好多咧。就算即係唔係好多，就算係一啲有內震嘅木屋嘅房咧，都係會有倒塌嘅危機嘅，係啦。咁但係基本上，如果大家嚟旅遊咧，即係除非你住喺嗰啲Airbnb 啊，真係你都唔知佢個建築係點啊，又或者其實如果大家住鋼筋樓嘅話啦，即係一般高樓大廈咁嘅酒店啊，咁其實咧都真係安全嘅，因為鋼筋就係最安全嘅。係，咁其實咧就我就唔知外啦。咁其實咧即係我就想問下，即係以前咧我聽啦，就係話你如果係有遇到地震，你匿入去洗手間咧就最安全㗎啦。即係日本咪即係裝嵌式嘅浴室嚟㗎嘛，咁而家入邊有水飲咁。咁但係咧到嚟咗住之後啦，咁啊反而去參加啲防災演習咧，就係話咧你唔應該匿入嗰啲地方嘅，因為嗰度咧係因為佢太密封啦，係冇空氣。咁咧就其實呢個説法先至係即係正確咧，以你作為一個防災士你去讀嘅時間。係咪？我都係講俾大家聽，你一定要保持自己可以走動嘅路線。咁你trap 住自己喺廁所，咁你咪即係韞住自己咯。如果有啲咩，即係譬如你個門變形嘅，咁你已經係 trap 住咗自己，你邊度都去唔到。係你點樣逃生咧？點樣避難咧？係啦，根本就冇可能嘅。咁同埋你話有水呢樣嘢，因為其實地震都未必有水㗎佢入邊，因為佢真係會停水停電一陣有機會，咁你都唔確保，因為佢你嗰個地方會停電停幾耐，停水停幾耐，完全你可以控制，係你身處嗰個區域，即係可能你住嘅地方近醫院咧，可能好快就復電，可能你身處嘅地方咧隔離就係政府大樓嘅話咧，可能佢甚至電都唔停嘅，係啦，即係呢個就完全係你乜都做唔到嘅嘢，係啦，咁咁同埋有啲酒店即係好似北海道嘅話啦，咁甚至又係自家後備發電機嘅，係啦，即係可以唔受影響都有嘅，係啦，即係有啲酒店會有嘅，反而城市嗰啲未必有啦，係啦。咁所以咧，呢樣嘢係你冇得預測嘅，所以你唯一可以自己掌控嘅嘢就係你必須要確保自己可以去邊都去到，係啦，咁就係一個山口嘅地方，安全嘅啦，係啦，呢個就係啊，係因為你 trap 住自己。咁做乜啫？係啦，你 trap 住自己又冇糧又冇嘢飲，係啦，即係冇嘢食。咁如果你即係有機會你可能避難嘅話啦，即係其實你留喺房間裏邊避難嘅話，都係如果有嘢食有水啊，即係有 bottle 嘅水咧，講緊唔係自來水啦，咁已經可以係避難嘅，因為有機會避難中心咧係好呢個叫做咩？好多人係啦。咁可能有機會，因為好似我哋住屋企咧，其實有即係政府都會有你要自己去判別啦。可能係住宅避難更好嘅，因為即係如果我屋企已經有足夠嘅即係房嘅儲糧嘅飲水，即係喺之後嗰個日子，即係當然你個建築亦都係冇受影響嘅。咁其實喺酒店房嘅話，如果你冇乜大受影響，你又有糧食，你又有水嘅話咧，咁你又保持你可以一個即係打開道門可以走嘅一個地方嘅話咧，咁你甚至係即係 stay 住喺入邊咧，亦都冇問題嘅。係啦，咁當然即係有好多其餘嘅問題，譬如 check in check out 啊嗰啲咁樣嘅，呢個係另一個問題啦。但係呢個咧就即係到時就要聽翻酒店安排，因為當你走唔到嘅時候，想要 check in 嘅人又未必嚟到嘅，係啦，即係呢個就會有其他衍生嘅問題，呢啲就要睇當時嘅安排啦。不過咁，即係我曾經睇過本書啦。就係一班係香港人寫嘅，咁咧就係講311地震，佢哋身為遊客或者係一個旅居嘅人士，
佢自己親身經歷。而當其時嘅日本人，因為知道即係外國人係冇呢種咁嘅意識喎，佢哋遇到嘅就係當地嘅人點樣去幫助佢身為遊客嘅佢，或者係身為一個旅居或者身為一個學生嘅佢，就係嗰陣時我本書仲留喺香港，嗰陣時係一班香港人寫佢哋自己嘅親身經歷嘅。咁所以其實我會覺得你今晚即係一路講嘅都係話大家要定啦，同埋即係大家自己都有一啲嘅防備。咁其實你就算你無論你身處你自己嘅地方又好，你去外國又好，咁你都會即係真係自己帶住有樽水，帶住有少少嘅叫零食。咁你即係遇到瘋狂大塞車，你有時即係有咩意外嘅時間，你都有得可以用咯。咁其實我又喺度講啦，咁你想講咗好多喺酒店嘢啊，咁有冇譬如我作為一個旅客啦，咁我到底要去間酒店，我揀高樓層好定低樓層好咧？有冇建議？呢個即係都係要視乎你去睇邊個地區咯。如果係咁一定係高樓好㗎，高樓啲房一定貴啲㗎，風景一定靚啲㗎。但係震得多啲喎，因為地震嗰陣係咪？不過都要同大家講一聲，就係即係雖然話海嘯一定係往高處走啦，但係你住高層嘅時候有一個咧就係你感受到嘅震動咧會係大過你住層。即係佢未必係會冧定係咩，但係如果你住一啲高層嘅時候咧，你會 feel 到咧，即係嗰個地震佢真係個搖嗰個度咧會大啲嘅，即係純粹就係你個感覺咧會強烈啲啫，係啊，即係就唔係話會唔安全，你明唔明啊？咁同埋住高樓咧，如果你要喺防災嘅角度就係。正如頭先或者都講咗啦，咁就係咧呢一個lift 你唔可以用噶嘛。咁你到時咧，你如果要真係撤離嘅時候，即係要離開嗰棟大廈嘅時候咧，咁咧你又要俾人用更多嘅時間去撤離你個位，咁所以咧即係有利又有弊咁樣嘅，所以又係即係你冇得去係啦，即係佢。咁樣話一定係高就一定係好咁樣，但係如果你話梗係有海嘯發生嘅時候，就係高啲嘅地方會好啦，係啦。咁其實又唔使好高嘅海嘯，係啦，即係話5樓以上其實都真係好安全嘅啦，應該。不過我亦都可以分享少少咧，就係而家講一段時間就係汶川地震啦。我當時喺北京開緊會嘅，而當時我開會嘅時候咧。就係喺一個好高層嘅寫字樓，咁我仲記得我係做緊個即係presentation 俾個老闆啊，咁啊然之後咧，我突然間覺得我暈喎，我話做乜嘢啊？我雖然係琴晚趕緊嗰份 proposal 啫，頭暈啊咁然之後跟住咧就佢啲員工揸出嚟，老闆不得了啦，地震，我們走啦。咁跟住咧，其實咧我係走咗幾層樓之後咧，我同個老闆咧都冇辦法走。我哋係翻上，幾乎要翻上樓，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就真係位處高層啦，佢係位處頂樓，根本係走唔到落去。即係你咁多樓梯級，即係尤其是對於我係一個有樓梯恐懼症嘅人咧，我根本係冇辦法走。咁啊拉尾結果我覺得結果唔係，結果係做咗個老闆帶我做咗件好危險嘅事，就係我哋搭電梯落去，因為個老闆自己講唔到，咁我哋就搭電梯落去，即係咁咯。咁係咯，咁所以就大家真係有啲選擇。好啦，今晚阻咗好夜時間啦，而家咧就已經係即係晚上嘅即係11點幾啦。咁你唔瞓咧，個 BB 都要瞓。咁啊，我希望我7月上嚟一陣咧，就睇下你個肚有幾大啦，係咪？探下小朋友啦，同埋睇下究竟我留喺7月，我留喺北海道嗰半個月嘅時間，會唔會係 BB 出世？好嘛，唔該晒。咁啊，希望大家咧都係平安。其實大家有居安思危嘅意識咧就好噶啦。咁首先嚟多謝晒程小姐，多謝多多保重。我哋7月見啦，好啦，拜拜。
好啦，咁啊，今晚同阿程小姐去分享咗，咁我當然希望喺呢個世界上係冇任何嘅災害，咁但係呢個真係唔現實嘅，尤其是喺過去呢啲日子嚟講，老老實實啦，即係我哋，即係我包括我自己都在內，都做咗好多係破壞緊地球、破壞緊自然生態嘅嘢。咁所以即係你話要有100%安全咩？或者希望呢個世界係冇災害咩？冇疫情咩？基本上而家真係好難。唯一能夠做到嘅，我哋係用自己嘅點樣嘅心去面對。當然就係居安思危係有需要嘅，去聽多啲，吸取多啲正確嘅知識，然之後睇下點樣去保障到自己。今日我非常之多謝就係阿丁丁、阿程小姐去分享咗佢自己嘅一啲嘅經歷。我哋好衷心希望就係呢個世界係繼續美好，咁亦都希望大家每人都係行多一步啦，為咗我哋自己美好嘅將來，大家盡心去愛護你身邊嘅人，愛護你身邊嘅地方，衷心希望係世界和平。下一個月夜媽媽講閒話就係7月5號，7月5號晚上嘅10點30分，我會再同大家係傾下偈。而下個月我亦都會約咗一位嘅朋友啦。咁呢一位係一位戰士，係一位女戰士。點啊？佢真係上場打仗？其實佢嘅生活喺過去呢幾年真係好似打咗一場仗咁，因為佢係點樣係喺家人嘅精神支持下，同埋佢自己都堅強下去點樣克服咗癌症。咁下個星期我哋又會同唔同嘅朋友係傾下偈。我衷心喺呢度同大家講聲晚安，亦都希望大家每一日好開懷、好開心咁過你嘅日子，珍惜當下，展望未來。大家愛地球，多謝大家今晚嘅支持。如果覺得呢一集係啱聽嘅，咁請你哋再分享出去啦。拜拜。